就係要食牛腩，幾靚喎，份量睇上去都唔少喎。即使佢淨係得面前呢一浸啊嚇，下邊就係蘿蔔。下邊都仲有好多嗰啲糧票啊、五士根咁咯，幾有菜香。未飲過㗎。首先呢個係 Dr Pepper 啦，胡椒博士好口可樂。嗱阿哥哥一睇見就知你係嚟睇，唔係嚟買㗎啦。食到地方甜。哦，咁樣嘅，咁啊，不如走先啦。今日係假期，小假期最後一日，我哋去芳村食嘢。原先係諗住話食驢肉嘅。咁啊去另外一間網紅店飲湯。而家今日天氣都唔錯喎嚇。香港咧好似話已經係破咗入冬最凍嘅時間，其實廣州都係一樣嘅嘢。好彩今日都仲有啲太陽。有太陽。有太陽。咁啊，同時又空氣都幾好嘅。我而家發現，只要冇風就唔覺得凍。不過今日有風咯，所以咧我哋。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兩個地方食嘢啦，一係就驢肉，一係就飲湯。咁飲湯嘅就松苑。係啦。不過唔知有冇位。係，我哋先去松苑睇下先。哋上到嚟內環路呢度，哇塞車咯喎已經。今日仲要唔係一個工作日，節假日而家都塞車。前邊啊，去金沙洲嗰個方向啊。我呢度下邊就係環市西路咯。天氣好，個個揸車出去玩下咯。因為今日又唔限行，咁啊外地車又入到嚟廣州，各種啦嚇。凍凍地咁啊，梗係去飲食嘅咧，係啊。原先係打邊爐。其實驢肉你又係話唔想食，佢都有羊肉煲，又有驢肉煲。嗱你咁樣，我哋先去松苑睇下冇位先，冇位多啊，冇位再去嗰度。嗰度咧就大排檔，咁啊松苑啊酒家啦。係，但係松苑就應該會貴啲。係啊，松苑就會貴啲。會貴啲，同埋冇位嘅機會其實係好大嘅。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11點啦已經。11點都未必。去到再講啦，有緣分咪食到咪食咯，就絕對唔好似上一集咁樣要等9、8個號嘅。嗰啲再誇張都未至於，我諗嗰個應該都。因為其實好多人攞到個號件，哇幾百個走人。係啦。跟住有啲又入嚟，哇又幾百個。又可以網上攞號，咁解啫嘛，咪。到最後嗰400個號，其實根本都冇排過隊。係啊。係嘛？就好似塞車咁啫嘛，一陣就過啦。都有啲塞。有啲嘢，好耐未試過喺度塞車啦。哇！仲有個走晒出去。係啦。我哋試過一次嗰陣開歐拉，落大雨，咁啊個走晒出去咯，架車就係浮起身咁。冇啩。係前邊呢個咩車？貴州啊！貴州都開到嚟廣州玩，好多外地外省車嗰啲，佢凍噶嘛，佢哋嗰邊到冬天就咁嘅啦。琴日又見到一個廣西嘅揸去沙面嗰度玩。尋日睇到新聞話嗰個由甘肅開到去海南島。哎呀！跟住用嗰個定速巡航，跟住就唔可以剎車。我講咗好耐呢個新聞。唔係新嘅。又一個啊？係啊，新嘅。跟住後期交警幫佢帶路，最後開咗4個鐘。呢個係舊聞嚟嘅，已經係算舊嘅。TVB 講嘅。TVB 嗰啲舊聞嚟嘅，已經成件事過晒啦。哇！好衰塞車喎，今日算塞車嘅。算塞車啦。一路都係咁樣嗰個車。冇錯。咁我哋其實就行珠江隧道嘅啫，可能嗰啲車過去右邊珠江大橋嗰個方向啊。珠江隧道塞嘅啫而家。呢邊啊，右邊啊，定住晒咁嘅。我哋又往左邊。右邊係珠江大橋。係。
珠江大橋啊！珠江大橋啊，嗱，左邊一啲都唔塞嘅，係啦，係嘛？左邊係珠江隧道，右邊係珠江大橋。咁啊，仲有12分鐘就到，其實好快，如果唔塞車嘅話。不過今日睇見天氣都唔係咁 fit 喎嚇，睇唔到盡頭嗰啲屋啦。唉，尋日好咗一日，尋日靚啊！唉，所以真係尋日靚啊！啲霧霾又嚟啦，又嚟啦，冬天都係咁噶啦。到底邊度產生嘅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冬天就係咁啦。海鮮市場搬走咗之後，黃沙呢度冇咁塞啊。面前呢度黃沙就係琴日上一集影片拍嗰度附近啦。去到後邊623路就會塞翻啲，嗰度去沙面啊嘛。點都冇以前咁塞。係，但係同以前比都改善咗好多。啲車有大部咧，開得慢咧。而家都有海鮮㗎。就算以前啊，行芳村隧道啊，即係前邊呢度啦，都係會見到有啲運海鮮嗰啲車，佢係開得好慢，佢全部係水嚟㗎嘛。啊，而家好耐未見過啦。而家幾舒服。右邊就係黃沙海鮮市場。呢邊嗰啲就爽咗咯。係好翻好多。咁啊，入隧道，珠江隧道。啲人話嗰個新黃沙市場晚黑冇市，係嘛？係啊，佢批發啊嘛。哦。嗰度你梗係搬遠啲好啦，梗係啦。你有咩留喺市？而且佢搬到去嗰度，佢仲可以做埋南海啊、佛山嗰邊啲生意。係啊。你喺呢度好難嘅。又唔會塞車，你喺呢度塞到。唉，早就要搬啦，其實。要搬。你可以留翻少少喺度，即係嗰啲咧。即係做下零售。做下零售。批發嗰啲就搬去嗰邊啊嘛。不過我哋又翻過嚟呢邊即係左邊啊，就係我哋之前去到太古里係嘛？嗰度啦。都仲好多人。都仲好多人喎，餐廳都未開，就已經咁多人啦。哦。喺呢度。比較方便。係方便，因為開通咗地鐵啊嘛。而家遊客同埋嗰啲工地一齊入住佛溫。起碼仲有成2-3年。要啊！要啊！我而家就係先開放步伐。都好多人入去。呢個就係龍溪係嘛？聚龍啊，聚龍唔係龍溪。古村啊。聚龍古村。咁好啦，差唔多到我哋食中午飯嘅地方啦。睇下有冇位啦嚇。其實上嚟呢度已經係一段時間㗎啦，都由以往嘅咧老廣飯堂到依家有少少網紅嘅感覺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佢哋出版又確實真係唔錯啊，據說嚇。今日就一探究竟，睇下有冇機會一探究竟啦。就係前邊嘅的士嗰度啦。冇咪去翻對面嗰度。係啊，冇咪去翻對面啦，就喺呢度停車場。好似車位已滿喎，咁啊要停入裏邊啦。車位已滿啊！咁早？咁早？冇所謂啊，冇位我哋第度。園區大型停車場共享3個小時免費。3小時免費。我而家都好多依一類型㗎。即係嗰種叫做產業園咁樣嘅。呢度係學懂新天地啦，就係我哋其中一個上嚟嘅地方。寵物酒店。剛好啦。嗰個就喺依度嚟嘅。就係呢度。前面仲有一間米莊啊，咁細嘅冇嘢食。好正喎，嗰度都。係咯，幾舒服喎。而家越嚟越多呢一種咧舊嘅產業園改裝咁樣。即係多啲地方玩下，唔一定話商場。話嚟芳村最緊要就停車方便。係，我哋先睇咗有冇位先啦。我哋去咗攞位先講啦嚇，就喺嗰度嘅啫。諗唔到裏邊係咁，其實我就係今日上嚟呢度，但係我唔知道原來兩個地方係咁近嘅，真㗎嚇。即係嗰個飲湯嗰度啊，同埋學懂新天地係咁近㗎。1點半睇有冇位啦。如果係冇位再算啦，應該有嘅，我覺得。
已經要等位啦，睇下要等幾多位啦。不過如果我13啫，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因為你啱啱先食飯。係啊，你如果而家1點半鐘啊行，我都唔行開嘅啦。問題係而家係11點半啊嘛，真係犀利。你那裡也行嗎？半個鐘頭啫，就冇位。佢有預訂啊嘛。哦，主要就係咁樣啫，食呢個架勢煲湯幾多煲？佢仲要係用炭嚟煲喎，佢唔係用火啊，炭爐湯啊。炭佬老火。嗱，你睇下今日咁凍咧，阿師傅仔咧，一來佢後生啦，二來咧真係好亂喺裏邊。你已經掃咗碼㗎啦，好似琴日咁，但係咧呢度寫啊等30分鐘，仲有等12張台。咁我覺得係打定輸數啊，應該等唔到。入去行行先啦，行到如果都冇就再揸車去食驢肉咯。嚇，呢度就係學懂新天地，有啲咩？有啲咖啡店啦、飲茶啦。大旺喎，樓上得閒飲茶。嗱，呢度大旺1、2樓飲茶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呢度。尋下先啦。嗱，呢度都好滿座嚇，老實講，呢度仲有一樣有得打煲嘅喎。喂，喺呢度咧，除咗飲茶，仲有得打煲嘅。大旺啊！呢度仲有一個臘味主題餐廳啊，煲仔飯喎，國企品牌，佢意思應該係喺國企嗰度攞貨咁解嘅啫，而唔係呢個餐廳係國企。食唔到靚湯，飲唔到靚湯，我哋就嚟呢度飲茶同埋打煲啊，都係打煲多嘅，因為原先今日都係計劃之一嚟嘅，即係因為凍啊，我哋要食翻啲熱啲嘅嘢咯嚇。如果要打煲可以揀嘅，成個冬瓜盅坐住咁樣嚟煮喎，新鮮羊肉都係138啫，但係佢冇講幾多斤，但係呢個唔重要啊。正常嗰啲價錢冬瓜都要錢嘅，靚走地雞一樣都係冬瓜咁樣燉住嘅。係啊，晚市消費100蚊以上送葱油餅半打，呢個係魚子魚卜雞蛋仔煲，好似幾好咁喎。如果你叫咗一個煲，你仲可以揀啲配菜咯，係啊，揀啲菜心啊，咁又得啊。唔係話飲茶唔好，我覺得都係凍冰冰都係食嗰啲係茶點心咧會凍嘅。今日咁凍，叫佢翻啲煲啊，坐住喺度慢慢食啊，咁樣會好啲咯。佢哋除咗點餸啊、打煲以外咧，仲有點心啊、蝦餃啊、腐皮卷啊呢啲咁嘅。炸蛋散啊、蛋撻啊呢啲咯，因為中午飯我哋想食飽啲咁，同埋食剩今晚可以繼續食啊嘛，所以咧就要個煲啦，鳳爪啊，呢個係咖喱蝦炒飯。哦，嗱呢個啊午飯就可以食呢個啦，有幾款㗎，鹹魚花腩、鹹魚肉餅、香菇滑雞都得，排骨鳳爪，但係我覺得香菇滑雞好啲。餸方面就呢個咯，咁啊連州臘豬手蘿蔔煲，哇！臘豬手，仲有呢個紅燜羊肉煲，175蚊2斤，薑乾碧雞，又或者如果想飲湯就呢度都有啊，可以要一個湯啦。花旗參竹絲雞、清腩燉白肺，通常天氣凍咧可以飲翻啲潤啲嘅咯。乜西洋菜不過呢個118啊，可能喺隔離攞過嚟，應該唔係嘅。有煲仔飯啦，臘味煲仔飯啦，滑雞煲仔飯啊，呢個今晚繼續食都仲得啊！唔係啊，你兩個煮食？太耐冇飲茶，決定都係飲茶，食點心啊，冇錯。咁啊食點心有蒸飯㗎嘛，我哋食滑雞蒸飯，冇錯。要個湯係嘛？好啊，凍凍地。你睇下呢個喐都未喐過，我哋已經喺度點好晒餐啦。其實咧嚟當時攞飛嘅時候咧，已經過咗差唔多半個鐘噶啦，一張台未喐過啊！你要等前邊啲人食晒走啦，突然間有一批走噶啦，佢係會。邊一種？如果係有早茶嘅咧，可以等。有早茶就可以等。我問佢，佢話冇早茶嘅。佢係11點鐘開工嘅啫。係11點。分分鐘啊，10點9已經有人嚟坐低㗎啦，同埋仲有啲 book 台嘅咧。啊，相熟嘅朋友啊，咁嗰啲咁樣樣。你嗰啲冇早茶，你就唔好等啦。唔好啦。等要睇住嚟等嘅。就係要食牛腩，好似幾靚喎。
份量睇上去都唔少喎，即使佢淨係得面前呢一浸啊，下邊就係蘿蔔嚟嘅，而且佢啲部位都唔錯，唔似好雪藏得好犀利嘅新鮮牛腩嚟，係咪呢啲？算唔算係？食過先知。蘿蔔牛腩，哇正喎牛腩。係嘛？係啊。應該幾好啊！一陣間仲有一個豬腸粉嚟通濕。佢真係好靚咯，係嘛？牛腩幾好。牛腩幾好，哦。幾錢啊？呢一個20幾啫。20幾蚊，即係唔係嗰啲雪牛腩？雪牛腩係切到四方方。雪牛腩通常就係攞嗰啲全瘦肉嗰種。雪牛腩就四方方，好似麻雀咁嘅。呢啲似就喺市場攞個牛腩麵啦。咁牛腩下邊嗰塊樹葉都仲喺度，即係調味料啊，唔係真係樹葉啊。好食喎。係。到依家啊，我哋食咗第一啖，等咗半個鐘，超過半個鐘，開始喐啦，8張台。好多人。但係又呢排食嘢嘅，都唔知點解多咗咁多人。經常啲餐廳冇位。即係佢嗰啲網紅啲嗰啲冇位擺。係。佢出品都幾好嘅，呢個又真嘅，就唔好講人哋網紅。但係咧就出名少少。係出名啊，唔係網紅。所以你唔使揾嗰啲嘅，佢周圍都係喺佢隔離嘅大把。嗱，好似上次銀燈咁1天個號，我等你。係咯，其實琴日中午嗰餐都幾好啊。係啊，呢個隔離大把食。仲有俾我哋揀添。係啊。唔特價都唔入去。咩遊客唔知啊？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。豬腸粉啫煲，仲可以點個牛腩添嘛？但係呢個都多汁嘅喎。佢呢度夠汁。都好耐一段時間冇食過豬腸粉，幾靚啊！有遮過嘅。係啊，佢係先擺個鑊度，即係翻熱又好，令到佢變燶啦，然之後咧再倒啲醬汁落去嘅。咧天氣凍就最好食呢啲啊！個煲又有個煲咁啊暖住，唔夠暖啊飲啖茶。哇！好正啊！呢度都。所以你啊唔一定話哇冇位啊死等嘅，唔使咁樣。係唔使嘅，等咗差唔多1個鐘頭，過咗一半，點鐘入去嗰啲客走咗一輪啦嚇。好，我哋講翻呢度，豬腸粉幾好，冇錯。豬腸粉幾好。首先咧，佢呢個醬汁唔好鹹，因為有時候我哋怕食豬腸粉咧，就係怕佢好鹹啊醬汁，好多油啊，豬腸粉唔靚啊呢幾個問題嘅。咁喺呢一煲豬腸粉裏面都係冇嘅。首先豬腸粉係靚嘅，28。佢係靚嗰種豬腸粉嚟嘅。街邊啊，就除咗去捉成自己捲嗰啲以外咧，呢種係最好噶啦。喂，及得嗰啲咩？路邊嗰啲。因為佢有辣過啊嘛。係。咁啊，第二個咧，個醬汁唔會太鹹嘅。醬汁唔係嗰種先擺咗好多醬落去，爆香個鑊佢，慌死佢唔夠味嗰種，不是。有燶曬。係啊，同埋咧豬腸粉啊，整得有少少燶邊。燶邊啊。係啊。好緊要呢一點。就唔會經過個鑊加熱嘅，就咁撈嘅。不啲汁咁，然之後把落熱翻個鑊，咁咪上菜咯。呢個就唔係嘅，咪仲可以咁樣食添。加啲牛腩汁。係啊，哇！個牛腩汁唔使打包啦，係加個蘿蔔。唔好見到咁深色啊，其實就唔係太鹹嘅。而家都唔敢食咁鹹喎，但係確實真係唔係太鹹。仲好食過咁樣。牛腩汁係好食。呢個係有南乳，因為佢豬手。滑雞飯，仲有跟個豉油。每一個都等得幾耐㗎，但係冇問題，因為我哋知道佢唔係好似快餐店咁流水線生產嘅，咁慢慢等冇問題。
就係要咁樣慢慢撻，食條菜先係嘛？好啊，食呢條菜先啦嚇。我覺得唔使撈豉油。係。嗱咁終於喺7分鐘之前啦嚇，嗰個排隊就輪到我哋呢個好大都冇去啦嚇。咁我食完啦我都。係啊，咁上到咁樣啦嚇，飲咗幾輪茶啦，幾好。通常咧，其實咁樣嘅環境咧，你可以睇嘅，除非你非食不可或者附近冇。如果唔係話，你睇下隔離左近有幾多人喺度企住喺度等，咁你知道大概係會有幾多人嘅。即係好似嗰日咁話你900幾個號你喺度等咩？900幾個號係不可能嘅。就算不可能，佢入邊有200個號真嘅，你都死啦。其實一半係預先攞咗號冇人嚟嘅，全部咧。食個雞飯好啊！全部啊！啲飯都幾乾身，好似咁樣蒸嘅咧，一定係乾身啲飯。有少少雞汁落咗去，好似呢度好多陽山嘢食啊！即係佢連嗰個雞煲都係陽山雞嘅標榜。不過打雞煲咧就淨係食極都係雞。所以我哋又冇叫到咁解。而家咁仲好啊！樣樣有。仲有湯都到埋啦。有青腩。油甘。同埋豬肺。呢個最尾先啊，幾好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係啊。呢雞有雞味。最後就以一個湯結束。我哋飲啲。好夠味嘅青腩。係嘛？係都已經飲到個青腩味。嗰種甘涼嗰種係嘛？好甘啊！有啲觀眾話：叫我哋幫佢買啊！喂，青腩乾啊！青腩有乾嘅咩？我就未見過，幫佢買青腩乾。未聽過。飽個湯幾好，個湯好夠味嘅，因為嗰種甘涼。係啊，你係中意嗰種甘涼嘅，即係佢有嗰啲青腩好飲。青腩你煮到咁好飲㗎，你揼爛已經冇揼開㗎啦，如果揼開埋仲濃嗰啲味，係啊，淨係煮嘅。好啦，尾埋單106蚊，少量打包。你又食飽幾好啊！100蚊少量打包，咁行下呢個工業園啦。嗱，事情係咁嘅，以前芳村咧好大一個產業啊，就係造船啦。咁你話會唔會以前呢度就係造船廠嘅一啲附帶嘅產業咧？咁啊唔出奇㗎，好多咧都將啲原先嘅工業園啊變成呢啲餐廳啊、蛋糕店啊呢啲咁嘅所在地咯。有蛋糕店，佢有埋工場嘅，有烘焙工坊咁樣，好大嘅停車場係啊，仲有賣下零食咁樣，係喎，好，仲有嗰個賣添喎，唔使賣聲下啦，梗係冇太古里咁高級啊！平民化啲咯，喺3樓啊。其實應該夜晚會更旺啊，咁啊坐住飲下咖啡，嗰度咪真光。唔知喎嗱，我哋想睇下嗰棟樓啊，呢棟。因為成日去咧北京路啊嗰啲好多嘅。咁啊嗱，你可以嚟呢度睇下呢棟樓係咩東西啊？呢邊就真光中學咯。好似之前有一次直播入過嚟呢度，好耐世紀之前，我就係想睇，但係揾唔到，係過去隔離睇下啦。呢啲舊嘅應該就唔會拆嘅。唔拆得嘅。好正啊！嗱喺度停車場。而家就冇客啦，燒料同埋8點鐘之後68蚊一位啤酒暢飲。仲要係藍帶啤酒，梗係啦。朝頭早邊個飲得㗎嚇？邊就飲茶嘅。係啊，即係創意園啊，有啲公司啊咁上下又可以啦。個係廣東省嘅聖誕樹咯，攞啲膠凳。咁啊下邊就係停車場嚟啊，好方便㗎。
哇，停到滿晒啦。嗰部仲要停喺嗰度。係啦。原來咧咁啊，廣州市大力發展咧，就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就係南沙，另外一個咧就係芳村。咁大家見到近期我哋去過幾個地方都知道，譬如話會有太古里啦，遲啲又會有萬象城啦。咁啊，地鐵又開咗幾條啊，芳村、西朗芳村站有3條地鐵，西朗站有4條地鐵。咁呢度咧啲屋其實都好好賣㗎。咁啊，譬如話喺我右手邊嗰度咧有公寓，記住呢個係公寓啊嚇。保利嘅樓盤嘅公寓，咁啊近呢個沙涌站，呢咪就係上次我哋去嗰個江邊嗰度咯。江邊嗰度，竹皇莊嗰度。啊，譬如呢一個咁啦，22平方佢係複式㗎嚇。咁啊，大概實用可能會有打一半咯，一倍。係一倍，可能冇一倍都40零咯。佢係呢種小複式嚟嘅啫，佢唔係全層複式嘅。咁但係都30方跌斷估都有啩，就係收緊59萬。可以喎，其實都。係。特別你嗰啲單身啊，或者2個人嗰啲啊，你啊一家大細梗係唔好啦。你2個人或者1個人幾正。呢個都係公寓嚟㗎嚇，2萬6咯，談妥啊65萬，業主全包，即係65萬啦，78萬係佢寫嘅啫。咁啊，即使係再貴啲都好90萬。大家記住呢個公寓嘅，不過有40平方米咯。但係呢個應該唔係複式嚟嘅，睇緊呢個係就係咁樣啦，幾舒服喎。應該都係複式嚟嘅，我估。呢個係樓下。先樓嗰個係樓上啊，通常複式都係咁樣噶嘛。咁啊最貴120，最平就59、52都得。地理位置好咯，近地鐵站。近地鐵站同埋食嘢比較方便。近地鐵站，車位又充足啦，佢呢度寫㗎。行去太古麗就過條馬路。係啦，過啦應該，因為通常咧公寓咧就係咁樣樣㗎，冇陽台㗎，係啊，咁都幾高喎。睇落都幾好喎。睇落幾舒服。附近周邊都好開揚咯，唔會話好多樓嗰種。高速又快，一轉個圈就上到高速㗎啦，又有餐廳、宵夜乜鬼都有嘅，停車仲停成咁添。滿座嘅，唔到仲有個少少嘅集市啊。其實芳村都幾超嘅，一度係啊，超嘅。呢度又有間舊屋，我哋喺度睇下先。呢間古老大屋太陽幾鬼正。但佢冇寫係咩屋。可能係喎，呢度係學懂新天地。學懂新天地係創意嚟咯。呢度係一個民居嚟嘅，但係仲保留得咁好，應該政府翻新過㗎。嚟咧就係真光中學，呢度係原址係嘛？好似係。學懂新天地係啊，今年啱啱新開㗎。係啊，開咗冇幾耐㗎。係啊，我就係睇社交媒體講話呢度有活動啊嘛。又飲唔到茶，飲唔到湯，嗰度仲有個米莊，又係食飯，好舒服啊！好舒服啊，真係。冇話唔似去到北京路啊嚇，上下九啊嗰啲咁樣咧，頭好痛。我喺大樹底下飲杯奶茶啊，超啊嗰種感覺。呢度仲有嗰個餐廳米莊啊。靚女就話到俾我哋聽，呢度製藥廠。咁啲廠房啦，邊有咁嘅？對面就學校咯。別有一番天地，間屋好特別啊，好與眾不同啊，而且唔似係新開，即係新裝修㗎，都 book 年夜飯添。上次 book 咗可以取消嘅啫，嚇。嚟呢度睇下先啦。呢度仲正喎。係咯。即係要揸車先嚟到嘅呢啲，唔好意思。嗱，嗰度仲有請客官上橋添。嗰度仲有個飲茶嘅地方，茶鋪啊！哇！呢度
幾好啊！朝頭早有冇得飲茶㗎？問下。有個咁靚嘅水池啊，可以坐喺度睇下魚，然之後飲奶茶。咁我睇下價錢係10零蚊一杯，都可以啦，20蚊不到。係睇呢個佈置到咁靚都值得啦。噴晒煙咁喎，1點半啊，都仲係咁多人喺度等位，似乎咧仲火爆過外邊飲湯嗰度。有呢個芳村百貨商店咁有趣啊個名，嗰個咩嚟㗎？嗰個係鹹煎餅啊，特大鹹煎餅啊，啲以前嗰啲舊嗰啲鋪頭咁啊，雜貨店咁。年代嗰啲洗衣機啊，呢個勁啊！呢個係咩牌子啊？西南啊，佢會唔會係可以嘅前身咧？我唔知啊，我唔識嘅。呢度係有一個商標嘅，好似狗咁啊。上邊仲要就係英文嚟嘅喎，即係呢一個咯，呢個就梗係認得啦，Made in Japan啊嘛。嗰陣日本啲工業好勁嘅，SAP啊，又或者下邊都仲有好多嗰啲。糧票啊，50士斤咁咯，幾有趣。煙仔啊咁啊，仲有還珠格格添啊，同埋仲有個稱咯。以前咧買嘢咧就係咁樣稱嘅，大家識唔識用？我就梗係唔識咧，真係用到喎。即係呢度就可以有啲嘢。呢個舊式嘅電話啦，呢個應該係用得嘅喎。咁樣撥號嘅，壞咗啦。差唔多嗰啲嘢，但係佢又有特色。呢度啲裝修就特色啲，都唔算好貴。酸菜豆腐啦，嗱呢個22蚊啫嘛。係啊，嗱呢個22，呢個都見好多人點啊呢個。餐。都幾多嘢食，幾有特色都。黃沙蜆、牛肉啊，哇！黃酒焗螺士蝦啊，裏邊都幾闊落㗎。即係或者下次試下先咯。係啊，或者試下先再算啦，因為仲有2個月咁耐未接住。嚟一次試下啲。係啊，下個星期我哋可以嚟試啦嘛。話說係咁嘅，我哋咧之前咪 book 咗年夜飯嘅，又想改嚟呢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想試下佢哋啲嘢食好唔好先，或者過2個星期啊、月尾咁嚟食個餐先咯。嚇，可以啊。街磚仲係舊嗰種啊。係啊。幾好，淨係影下相都開心啦。應該係廠房㗎，我估。阿靚女講啊嘛，老街坊㗎呢度，以前係藥廠啊嘛。藥廠。哦。咁咪搬走咗，好似白雲山藥廠就喺附近嘅，好似係。州人咧就係中意食啊嗰啲舊廠房啊，最好咧就係做咩？只要以前唔係做過好重工業嗰啲咧，藥廠其實我覺得唔算啊嚇，咁啊就用嚟做餐廳最好啦。我就已經見到有個字㗎啦，不過我唔知入面咁靚。迷作係唔知道大到咁凄涼嘅。入面唔知道咁靚啊，就係啦。有冇位啊？真係有。係好彩先樓嗰度都唔差。好在啱先都唔係好差。係。鐘啦，已經差唔多2點㗎啦，仲係咁多人。路亂咁啊，放假走嚟食下咁咯，幾好嘅。似乎可以嚟睇下啲古樹，佢仲整到有個平台上棵古樹咁樣喎。呢度有一個自習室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究竟咩叫自習室咧？就係嗰啲學生哥啊讀書啊，好勤力嗰啲咧，咁啊放假屋企冇地方咁啊就嚟呢度讀書咯。咁點解會喺呢度有嘅咧？因為隔離咧就係大名鼎鼎嘅真光中學啦，就喺呢度，梗係好多狀元出啦。廣州市真光中學，好勁㗎！原來呢條路已經變成咁。之前我行過一次。100年㗎啦，呢間學校。呢間學校100年。係啊，個名都冇變過。一路都係叫真光中學。呢邊咧就係食蛋糕啦，同埋飲咖啡嘅。好超㗎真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小朋友。是但咖啡。芳村唔係再係以前嗰種
咁樣啊！即係我哋呢個頻道咧，睇住廣州啊，可以講係睇住芳村變化㗎。從以前爛路，我真係行過呢條路啊，爛鬼溶溶，幾鬼驚俾人啊膊頭擋嗰啲啊！咁但係依家就肯定唔會啦。太亨冰室添，仲有茶餐廳啊！呢個就係先頭嗰個工業園，即係嗰個停車場嗰度咯。啊，茶餐廳啊，個菠蘿包有杯奶茶咯，走牛油嘅菠蘿包係啊就係菠蘿包啦，同埋奶茶咯，咁好啊。都可以啊。16蚊啊，多士。喺路邊咁樣。呢棟都未整好嘅，遲啲整好就拆咗個網應該可以。我哋又翻返嚟呢度先，我哋就喺上邊嗰度坐。即係你唔使去同人逼㗎嘛。嗯。去市區嘅。尤其如果帶住小朋友最好啊！係，我睇見北京路嗰度。你帶個小朋友，你係唔敢帶佢去北京路。呢度就可以啦。跟住上車啊，卒之都係俾啲零食好吸引咗入嚟。乜嘢？高脂汽水梗有㗎啦。又或者係馬來西亞豆奶啦，咁應該馬來西亞㗎。啊，唔好意思係泰國㗎嚇，咁正。仲有香港嘅紙包飲品啦，日式嘅。呢個係日式嘅。麥樂素啊！仲有呢個添。或者呢個都好食啊！飲咖啡食呢個最好。好多樂家杏仁餅啊，係咪樂家杏仁餅啊？哦，威化餅，有呢個添。呢個係以前阿姑媽喺香港逢年過節要翻嘅時候就會帶呢個嘅，肚餓嘅時候最好。好多嘢賣啊！上邊仲有大哥花生，我哋都買咗。之前睇新聞講話咧停產㗎咯，係好多進口零食，有不二家，仲有馬來西亞定印尼嘅，佢下邊寫印尼嘅，印尼嘅咁就。馬來西亞都有。好似都有，但係馬來西亞唔係呢個牌子嘅，好似又係好好食嘅，呢個係芝士味濃啲。買啲飲品，啤酒就梗係不必啦嚇，有特別版嘅可樂啦，楊協成啦。仲有啲零食呢個Dr Pepper 啦，即係飲嗰啲都好多未見過。可樂都好多版本啊。係啊，全部進口㗎。加拿大嘅可樂啊嚇，澳門嘅寫住。呢個係美國嘅，仲有德國嘅可樂，泰國嘅。以前讀書好中意飲呢啲嘅，唔貴啊。哦，Made in China嘅。好耐未飲過。係啊。呢個係以前成日有嘅。以前成日飲嘅，仲有整呢件檸檬茶咧，3蚊半。不過而家都係中國製嘅佢話。係啊。下邊呢個6蚊半，道地。有寫埋產地。美國可樂。韓國嘅。8蚊半啊！因為我要一罐，貴啲啊，8蚊罐。可樂啊！呢度仲有大杯麵賣添，合味道。係啊。開多啲鋪。係，再開多啲鋪就得㗎。即係唔會話全部都係同外邊一樣啊，唔好啊。嗰幾個專業擺攤戶咧，嗰啲唔得。上車啦！我哋上車飲。上車飲啊！零食開箱。未飲過㗎。首先呢個係 Dr Pepper 啦。胡椒博士可口可樂。我飲呢個係日本嘅。再試下個汽水先。我試呢個。海外觀眾應該飲過吧？喺美國觀眾，我第一次飲。聽講話咧，呢個咧喺外邊咧仲好賣過可口可樂，係咪？有冇觀眾可以答得到？咁佢係邊度生產嘅咧？睇唔到。佢貼住嗰度咪咯。嗰啲味道係日文，不過唔知幾有趣。大阪嗱咩街啊？好冇飲啊？喂，咁啲氣走晒出嚟嘅你啊！佢嗰個
佢有少少似可樂之前出嗰一款唔知咩味啊，櫻桃味係啦，櫻桃味嗰個味道。但佢呢度寫住原產國嘅英國喎，係啊，可以坐喺度曬太陽。妹妹就喺嗰邊食杯麵，正。芳村真係越嚟越好玩。係，好正啊！而家覺得。嗱，你喺市區嗰啲停車有冇咁方便先啦？第一，你有冇見過我揸車喺北京路啊？喺我印象中係冇揸過車喺北京路，疫情另計。好怪。芳村就多，好怪啊！咁嚟係咁嘅。你飲下我呢個，係咪好飲啊？好正常嘅味。係，日本呢個正常好多。係啊，喂，呢啲咁嘅外國嘢咁鬼怪，日本嗰啲正常好多。正常好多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啊離開呢個學懂新天地啊，咁我哋去嗰個船台1914嗰度，咁其實就係以前嘅船廠啦。廣州港船啦。係喺呢度揸車過去8分鐘。咁啊，停車係6蚊一個鐘嘅，咁啊你喺入邊消費咁啊可以減2個鐘。哦，係啊，嗱，佢嗰度寫住廣船醫院啊，應該就係先頭嗰個產業園嗰度就係廣船醫院啦，我估嗰個係醫港嘅，就係呢度啊！啱先我哋就行過呢度啫嘛，係咪？嗱，啱先係行呢度啊嘛，而家出翻去大馬路，都幾過癮嘅呢度。嗱，米莊就喺入口就喺呢度啦，先頭我哋經過，都幾過癮嘅呢度。都未都好舒服嗰種感覺。人多。跟住咧，是但飲啲嘢啊，咁你又可以又坐下咁。冇錯，唔會話逼爆人啊嗰啲感覺就冇嘅。後邊係養老院啦。學懂敬老院。培真路。培英同真江咧。可能係啦。咪就係培真路咯。好入啊！係。好耐未嚟過咁入。好耐未嚟過，我都係嚟過一次，定唔知2次。嗱，嗰度出翻去就係大馬路。將係 T 字路口轉右。後依度就係真江中學。依度就係嗰個保利嗰度，啱先睇2萬蚊一方嗰度。咁啊，59萬可以買到一間㗎啦。左邊呢度係嘛？左邊呢度59萬你就可以買到啦。樓下地鐵站，樓下就係嗰個好靚嗰個麥當勞嗰個地鐵站。呢度廣州造船廠醫院後邊。轉右轉入芳村大道中富路。哇！啲路都好窄啊，係。慢慢改造，咁對面咧就係竹皇莊啦。我哋上次食飯食過，即係食燒鵝嗰度咧。咁樣。哇！好窄嘅條路，終於兜翻出嚟呢度啦。沙涌。保持直行，走左邊兩車道，100米道。有多按規定車道行駛影相。佢仲要繼續往前。繼續往前掉個頭。港船係。其實應該係對面嚟嘅啫。係啊，即係對面。咁喺前邊掉個頭先。先頭我哋就喺右邊呢度入去。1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學董大橋嗰度上面。路段限速40。哇！呢個紅燈我真係睇唔到喎。係啊，佢條線喺呢度嘅，都唔係喺前邊嘅，你只能喺度等嘅啫，係冇啊？冇辦法，係嘛？我又唔係掉頭，我就係直行噶嘛。呢條車道又可以直行，又可以掉頭，就係咁。我真係睇唔到呢個紅燈，去到咁遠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到啦，睇下有冇停車位啊？冇，我哋就走噶啦嚇。就喺呢度入去，但係哇好多車喎，入唔入到去㗎？人哋嚟賣樓嘅，我哋係。
係啊，人哋嚟買樓嘅，我哋嚟門口，驗資都要800萬啊！但係似乎冇停車位喎，驗資800萬啊話。冇停車位喎。嗱，百年船屋就係呢度啦。係啊，就係諗住嚟呢度。嗱，阿哥哥一睇見就知你係嚟睇，唔係嚟買㗎啦。啊哈哈哈！哦，咁樣嘅，咁啊，不如走先啦。咁冇辦法啦，今次我哋只能係留翻下次再嚟睇過，又或者有錢嗰陣要買樓咁啊，順便嚟睇800萬驗資啊，大佬！驗資800萬啊，咁即係唔使睇啦，係咪？唔係你可以啊，坐地鐵嚟睇嘅。800蚊我就有嘅。坐地鐵嚟睇咯。係呢個係咩地鐵站啊？學董東係嘛？係啊，學董東啊。哦。我就諗住睇嗰個港船。係，咁我睇下前邊有冇停車位咯，但係我記得係冇嘅，因為停車位咧喺我哋嘅身後邊，過咗㗎啦已經，冇計啦。啊，呢度有。呢度都係賣樓嘅。邊度咧？唔係，我而家就停低。嗱，咁你一喺荔灣少年宮呢度咯。嗱，經過多方討論啊，少年宮呢度，發現呢度有個停車場，咁咪入嚟呢度睇下，使唔使唔驗資800萬就睇到啦？全部都係嗰啲咧。哦。但係都係樓盤嚟嘅喎。係樓盤嚟嘅呢邊。入去睇下啦。係，通常禁止停車地方先至有得停，不過好似真係冇位㗎喎。嗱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真係實在冇辦法，呢度停唔到車，唯有就係第日坐地鐵嚟啊，或者朝頭早嚟啦嚇。係靚嘅，聽人講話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實在揾唔到停車位，佢亦都冇嗰啲收費停車位啊之類咯。收費都滿啦呢度。收費都滿啊！相信就算有。哇！嗰度停車真係兇險啊！即係完全停唔到㗎。唔係咁多人買樓啫，我覺得。係，梗唔係咧？嗰啲人喺嗰度原來睇見有人露營啊，可以咁好天氣，啱嘅，啱嘅嚇。接落嚟咧，我哋既然啦買唔到樓，就西洋市場買肉咯。咁啊，買啲肉先啦。嗰隻貓啊！哎呀，個頭咁嘅，打交啊！佢係曬太陽啊！佢都，佢問你有冇嘢食啊？有冇嘢食嘅啫？冇啦，冇啊！好醒目嘅，走咗去啦！佢以為你捉佢啊！煲記裏邊啲嘢貓嚟嘅。因為冧住條繩就唔係流浪嗰啲貓。始終兜兜轉轉都係翻嚟西朗市場。有乜10分鐘？係10零分鐘。如果唔係等燈仲快嘅。10分鐘車咯。所以成日講係氹氣都要講多次。西朗市場啊，芳村生活好啊！有冇咩買雞蛋買唔買啲？買菜買菜嗰上次咧，我就坐地鐵嗰日咧，我就冇買好多嘅啫，其實純粹係經過咁。今日就可以買多啲啊！從化菜心2蚊半喎。觀眾咧就喺留言區同我講啊，讀下留言啦。有觀眾問我幾時去從化玩下。首先咧，我以前對從化就好熟，經常去嗰度浸溫泉，因為以前浸得溫泉多啊，帶嗰啲學校啲老師咧去浸溫泉啊。咁就厭咗，唔好講討厭啊，厭咗浸溫泉㗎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去從化唔浸溫泉有咩做咧？食農家菜啦，同埋趁墟啦嚇，都幾多㗎。從化啲菜好食啊！呢個係寧夏嘅。我夏天就摘荔枝啦，從化而家呢個時間係浸溫泉居多嘅啫。呢集又嚟咗西朗市場，大家發現啦嚇，同早幾日咧地鐵開通嗰日朝頭早啊對比，係咪人少啲先？當時我嚟到西朗市場，哇！咁多人嘅嚇，即係平時都多㗎啦。朝頭早係最多人嘅。呢日嚟到啊冇買菇，今日咧就買啲菇，都係口磨係嘛？啲油菌呢個叫做黃金菇，好10蚊一盒。呢隻好似係嗰啲，應該唔係野生，應該係嗰啲咩？哦，金針菇5蚊，老婆話睇片喺加拿大金針菇好貴係嘛？呢度係5蚊半嚇。喺加拿大嘅觀眾請告訴我們幾錢？呢度就5蚊半啦。買咗半嚿啊！老細呢度可以要半嚿嘅，就3蚊。口磨咧就收咗5蚊半，
2個幾咯一嚿，就係呢一嚿啦。咁啊，食到好多嘅都。5個半一斤反正。我哋會批一半去咯，一半2/3啦，食2/3。我睇到有啲加拿大啩。加拿大。嗰個丁嗰度啲姚大佬好。嗰度唔得，嗰度唔得。因為好貴嘅。即係好貴哦。咁啊係正常嘅。因為呢度咧有人種，可能佢哋冇人種。正常嘅，正常。有生菜都要買嘅，睇下邊檔靚先。通常都係2蚊半至3蚊之間嘅，要揀啲脆身啲，睇佢啲巢啲都唔買嘅。似呢啲咁啊都收貨㗎啦，再行多2檔先，2蚊半。仲有炭步芋頭，炭步喺花都㗎，花都芋頭特別好食嘅呢個。啲花紋幾靚，喺外邊多唔多機會食到芋頭咧？我覺得應該多。最靚，但係亦都最貴，呢個賣緊4蚊。咁啊有啲咧就主要係2蚊半嘅啫，3蚊已經。有2塊食唔到咯，要。仲有松化番茄，係咯。嗰啲啊，不過佢有窿嘅點解喂？今次唔買菜心，上次我哋買過啊。喺青嶼買嗰個連州菜心咧，好有菜味。又有菜味，個半一斤，仲要平，1蚊半一斤。佢好醜樣嘅。係個樣唔好睇嘅，唔好睇。乾水又整。乾水係乾水。幾好幾好。因為清遠都係幾過癮嘅一個地方。唔攞啲嚟呢度賣又唔知喎。呢度就從化菜。你去攞啲嚟呢度賣。從化菜多呢度嚇，菜就從化多。係啊，冇交。喂，嗱，係啊，幾靚。買咗啦，2蚊。又嚟睇戰果啊！就係買嚿牛肉貴啲，其他都係幾廿蚊、10零蚊、幾蚊，咁啊使咗100蚊都唔夠。肥牛嚟嘅。即係有啲肥咁樣，有啲瘦咁。冇錯。38蚊一斤。咁啊，水果啊、栗子啊，什麼都有啊，生菜啊。呢個5蚊一斤。呢個過6一斤。係啊。3蚊一斤。係啦。呢個貴啲啦，呢個貴啲好似係都係8蚊使咗好似，買9蚊，9蚊哦，5蚊一斤。咁啊生菜幾蚊，1幾好似係2個幾，買咗斤生菜1斤多啲2個幾，超正。咁啊呢度花生買咗10蚊雞，10蚊一斤。蒜頭加呢個好似係8蚊嘅，4個幾。呢個係過6一斤，個幾嘅啫。呢個係4蚊定5蚊一斤唔知。咁啊，金針菇係4個幾一斤，買咗2個幾。咁啊，口蘑貴啊，口蘑係14蚊咯，呢度買咗。買咗5蚊口蘑。佢輕稱啊嘛。輕稱。咁啊，薯仔呢度賣。薯仔係過6一斤。蘿蔔啊平啦，1蚊雞。1蚊嗰度俾咗。又大。呢一嚿啊，俾咗1蚊，佢仲要咁粗添。2蚊啊。俾咗2蚊係。2斤嚟㗎嘛蘿蔔。又粗又大，好新鮮。咩啊？係喎。好粗大，肥嘟嘟嘅，好肥啊你。好，就咁多，100蚊啦。係。有冇啊？有。差唔多。差唔多咯，係牛肉50蚊啫嘛，其他都係10零蚊。100蚊買嗰堆嘢。抵過去山姆好多嘅，睇你買咩啦，我就進口牛肉啊，可以有。冇錯。即係都係睇你買咩嘅。冇錯。咁啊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